咁啊，今集咧，喂，搞錯，唔好意思，啱啱就搞錯咗 ，sorry。OK， 好，咁啊，我睇下呢個，喂，等先，我好耐冇拍過唱歌，其實你唱歌都係3年前。咁我覺得出咗啲歌雖然係 AI 嘅，但係唔緊要。經費不足嘅原因用住 AI 先。咁未來真係有一次嘅機會我都會試嘅，放心。OK 啦喎，想點啊？啊，小朋友，你怎麼還在這裡睡？啊，唔係，我好似嗰啲咧，即係打我就話，小朋友，你怎麼還在這裡玩手機？你知唔知現在是睡覺嘅時間？你過去試啊！即係我真係要拍啲廢片咋？唔係拍廢片先。咁啊，上次咧就我哋就去咗大圍啦。咁啊，去咗大圍圍方，諗住睇下微影有冇新出嘢啊？我唔知有冇迪士尼線啊？我淨係睇咗之前有人，我唔知有幻覺定乜嘢，我哋有睇錯咗。咁我就發現咧，買咗個黃太磁石條。咁因為我之前有個 ML 俾大家睇先嚇。OK， 成功攞嚟，雖然應該聲啊嚇。咁打下先。係一個黃頭，一個 ML 嘅。不過唔知點解佢呢個係45，呢個就反而冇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喺紅磡冇買原因啊。我唔記得咗我身體入邊有冇事。等下先。等我陣啦，大家。咁呢個睇下，原來係啱，原來係嗰個蓬頭嘅甩出嚟。咁啊〜係好明顯嘅分別就係咁樣，係啦，咁簡單。磁石貼，咁啊，我就買咗抽廣州地鐵啦嘅1號線嘅西門子英源列車嘅，咁佢咧係新嗰個款嚟嘅，因為佢舊嗰個咧，即係大家如果知道廣州地鐵咧就知道，舊嗰格咧佢嗰個都係西門子，不過佢係氣動門同埋嗰個顯示屏唔同，但係呢個我記得就新嘅，因為佢。廣州嗰邊咧就全部轉晒新車啦，大家都知道全部都係嗰架新嗰兩架噶啦，邊兩架就其中一架呢架同埋另外一架我唔係好記得啦嚇，我唔係好熟啊，咁我熟港鐵多啲嘅，係咁啊，等我去拎啲嘢先。好，咁啊拎咗少少啦嚇，雖然成盒唔緊要嘅，咁咧你會發現啦，喺 KTT 咧咁長啦，本來佢架廣州地鐵竟然咁長嘅，但係哇〜黐線咁勁誇張，我估唔到咧，微影依家越出越恐怖，出埋廣州。